又翻嚟我哋嘅名人堂啦，咁啊，今集咧好開心啦，邀請到一個咧喺銀行界入邊咧，之前係做到十分之出色嘅精英啦，咁而家咧就轉咗去雲理咧，就擔任區域總監嘅 Derek 梁兆斌先生啦。喂，Hello Derek。喂，Hello Brian 你好。喂，咁啊，我諗好多聽眾一定會想問啦，Derek 你之前即係銀行家年薪8萬啊，咁點解無端端轉入保險業嘅？其實你問我喺銀行做咧，其實係幾好嘅，我覺得都幾穩定嘅。我自己都即係冇乜諗過話，喂有一日真係要離開，即係都挨8萬年薪都唔錯啊，係咪？咁但係其實個壓力咧，其實亦都唔細嘅。咁基本上我哋8點半就開始喺分行嗰度開會啦，即係之後做 morning briefing 啦。咁然後一路就約客見客，就可能去到夜晚成差唔多7點幾8點鐘先至走。咁一日就即係你都差唔多做足成12個鐘頭噶啦。咁你計一計咧，可能除翻開你見個 amount 就唔細，但係你除翻開個時薪可能又未必好高，係咪？都比一般人高，都比一般人高。但係即係你問我辛苦嗰個壓力又亦都好大啦，係咪？咁同埋成日都俾人捽數啦。即係我相信，如果即係有聽眾係即係話講開做銀行咧，通常捽數呢兩個字咧係必定會出現嘅，係啦。咁唔知嗱，我唔知聽眾嘅年紀啊。以前有一套戲咧叫《奪命金》，你有冇睇過啊？有何韻詩啊嘛，係劉青雲係啊。咁即係有500萬喺個櫃桶入邊，攞唔攞咧？咁即係嗰啲橋段都係好真實嘅。哦，好真實嘅原來，好真實㗎。即係問你呢個基金點解你唔買啊？咁樣咩金磚四國啊？即係真係會有呢啲橋段嘅。咁當然亦都冇咁黑所，可能又化大咗少少，但係即係佢都會有咁多基金，點解唔買翻我哋銀行出嘅基金啊？咁即係都一定會有。咁同埋即係有陣時跑到一個位咧，即係自己都會諗嘅，就係話係唔係即係想跑死一世數啦咁樣。咁因為要明白銀行個晉升制度咧，都係有限。首先第一，我諗呢幾年相信好多人都會可能用online banking 啊，跟住慢慢轉型做 mobile banking 啊。咁你會睇到啲分行嘅數目咧係開始縮緊嘅。OK，咁然後咁我哋本身唔係好想跑死一世數，跟住想慢慢做 BM 啦，做行長啊，咁一路升上去啦。咁但係你條數唔靚仔，你又冇機會升。但係當你條數好靚仔嘅時候咧，又會驚。哎呀，你轉咗做 management， 你唔跑數，你條數邊個頂啊？咁即係呢個係即係雞先蛋先嗰個問題。咁即係有一日都好想轉做 management， 但係亦都冇咁嘅機會嘅時候，就都會諗可唔可以領域發展咁樣咯。因為我之前同你一個朋友傾偈咧，佢都係叫前銀行家啦。佢轉過原因就係覺得銀行比較多辦公室政治，呢個係咪都係？對比保險業嚟講係即係差天共地咧。係一定有嘅，但係你問我嗱，都好睇每個地方做嘅個氛圍嘅。咁但係你銀行就一定㗎啦，即係你係我哋俗稱3個字叫老屎忽啦，係咪？咁喂，你喺嗰間行做得耐嘅，成條 counter line 都係你啲 friend 啊朋友嚟㗎啦。Derek 哥，係啊。咁你有個客行到 walk 到入嚟嘅時候，咁佢會介紹俾邊個咧？咁一定介紹啲熟啲啊，或者平時有灌下茶飲下水，即係灌茶飲水啊咁樣，即係嗰啲係會比較有着數啲咯。所以即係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咁你由一份咁薪高糧準嘅穩定職業啦，轉咗去保險業，收入有冇多咗啊？定其實比想象中慘淡啊？其實我嗰陣時我真係立志嘅，如果我俾3年時間自己，如果係揾得少過以前嘅話咧，我就翻入去，我認命。我係咁樣嘅，搏一鋪係啊，咁樣咯。咁啊嗱，據我淺薄嘅理解啦，去到區域總監嘅收入都起碼3倍或以上啦。係冇錯。咁啊，而家入嚟，哇，開心咗好多啊！時間又自由咗啦。但係咪一開始好輕鬆嘅咧？會唔會可以俾啲有興趣想了解保險業嘅朋友，甚至乎係銀行職員嘅人，有啲咩提醒啊，或者注意俾大家知咧？因為始終銀行有好陣時啲客人咧會 buy 嘅都係 buy 個 brand。OK，咁而我哋真係跳咗出嚟嘅時候，有陣時就少咗嗰個光環喺度。但係即係本身如果即係都有諗嘅話咧，就首先第一要了解下自己同個客戶嘅關係係真係基於間公司，定係同你嘅個人嘅互信關係先啦。我自己以前湊啲客咧係湊得好誇張嘅，即係買奶粉啊、咩剩啊，都一腳踢幫佢做晒嘅。變咗即係同個客戶嘅關係唔係純粹一個普通客戶嘅關係，即係多多少少都有一份情誼喺度咯。
即係咁變咗，我諗第一樣嘢就唔好下下同啲客去一講就講生意或者講理財啦咁樣。咁多少少係真係去了解下個客戶本身自己嘅需求。咁有陣時你幫得到嘅，你幫佢。咁慢慢其實個關係就會建立啦。咁而其實團隊嘅資源都好重要。我以前喺銀行嘅時候，好多時我啱所講買奶粉嗰啲，我都真係自己要揾邊度平啲噶嘛，係咪？我哋都真係自己出去嘅，即係自己會揾㗎。咁銀行就係俾隻金牛你係嘛？係啊，冇錯，送俾佢。係啊，咁嗰啲新潮嗰啲係咪咁樣？咁就即係變咗有好多嘢都係要自己做嘅。但係即係可能出咗嚟之後咧，其實如果你個團隊係個資源足啦，即係可能我要睇醫生會幫你揾啊，即係已經有晒 resource 喺度啊。咁例如可能你揾律師，咁本身已經有律師團隊可以幫佢安排啦。咁揾稅務嘅，可能你已經有會計師樓喺後面 back up 啊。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呢啲配套喺後面咧，其實就唔係下下同個客去一見面就淨係講理財，講買咩基金，即係唔係呢一樣嘢咯。咁所以真係如果我諗選擇團隊都好重要咯。咁同埋真係慢慢一路做，其實有陣時啲客有陣時有啲 mission 俾你或者 ask for help 嘅時候咧，有陣時好多一啲小事你做得到咧，其實俾緊 credit 個客人嘅。咁慢慢累積咗一個信任。我小事你都處理得好，我先至放心將自己啲身家性命財產交俾你幫手打理噶嘛，係咪？咁所以呢樣嘢我亦都覺得係同客戶個信任之間係真係要慢慢去建立嘅。咁所以選擇團隊係你俾一啲有心想入呢行嘅人嘅建議啦。係啦，當然自己都好緊要啦，係咪？咁你本身有呢個心去 keep 住去服務個客人嘅時候，咁後面有 back up 有個團隊係資源好足嘅話咧，咁變咗你要做呢啲行政成本就少咗好多啦。咁可唔可以分享下咧？你而家個團隊有咩 support 啊？其實啱啱我都有講過啦，咁可能去到關於睇醫生啊，有醫療團隊啊，咁關於即係要稅務上啊，我哋嘅會計師樓都，我哋唔係咁普通，Big Four都係我哋後面嘅 back up 嚟嘅。咁可能去到 law firm 啊，或者係都想開一啲private bank 嘅 account 啊，呢啲全部我哋都係support 得到個客人。哇，其實你哋唔係普通一個保險 agent 喎，即係可唔可以用管家形容啊？都差唔多啦，都唔係財務管家喎，即係全方位管家。全方位，我覺得全方位呢個字係好緊要。好好，咁我哋下節翻嚟再繼續傾啊。好啊，唔該晒 Brian。好，翻嚟第二節嘅名人堂啦。咁好有趣啦。銀行家俾人嘅感覺咧就好高高在上啦。咁轉咗去做一開始嘅保險或者 financial planner 啦。一定唔係好容易啦。咁但係我覺得。David 我認識你嘅時候，我覺得你好專業啦。但係我望到你最近社交媒體咧，又好跳脫嘅喎。係有啲跳脫。你係因為你以前 banker 嘅身份，去到而家又做一個跳脫嘅社交媒體嘅人，其實即係中間點樣轉換啊？即係我都好想請教你，有冇啲心得可以同聽眾分享呢？因為係我最近即係我諗呢半年開始有營運下我自己嘅 IG 啦，咁就係去 broadcast 自己出去。咁因為我哋本身係做大團隊咧，其實都係會想做招募噶嘛，係咪？咁其實都好想透過個社交媒體去俾出面嘅人大概了解到我自己係一個咩嘅人嘅。咁因為學你話齋就係感覺上好專業，但係其實今天有 AI，你可能問幾個問題，佢已經將最專業嘅嘢就已經擺晒出嚟，你根本就唔需要去即係透過 IG 去揾到啲好專業嘅知識，係咪？咁但係其實因為真係個個都講到嘅嘢，我又唔係好特別好想去講，我反而就係真係透過IG 去做個 broadcast， 好想俾人哋感受到個溫度啊！因為所有嘅文案我真係自己親手寫，唔係用 AI 去。你而家唔係用 AI 寫嘅？唔用 AI，我因為試過用 AI 去 generate 出嚟，但係哇，嗰啲嘢係好明顯係平鋪直敍，係冇溫度嘅嘢嚟嘅，或者可能我自己唔係好識用 AI 用得好好啦咁。但係我試過唔同嘅方法、唔同嘅 AI 模式去 run 出嚟，都做唔到自己想要嘅嘢。咁因為我覺得喺呢一行做最主要做到嘅嘢咧，係我覺得係比較真誠啲咯。即係我做自己，因為我見到有啲人咧係真係會將自己變咗另外一個人。係擺喺個 IG 度俾人睇，但係其實佢本身唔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咁呢樣嘢係反而係日後去做管理團隊啊，其實會有好多嘅問題會出現咯。咁我覺得喺IG 嗰度係冇可能 cater 晒所有人㗎啦。但係我唔想用一個好
太專業嘅形象，我反而可以俾人多少少睇下真正嘅自己。原來我都會去買下啲好即係比較 mass market 嘅嘢嘅，咁樣樣都有咯。咁唔係淨係得專業或者好高嘅一個位置咁樣咯。哇！可唔可以分享下你自己去想像去寫個文案嘅時候，中間有冇啲挑戰同埋點樣克服啊？滴晒汗我想，因為好似寫極都即係用 AI 寫又覺得冇乜溫度，自己寫嘅時候又諗唔清楚係點樣，所以即係我都有 seek for 下一啲係好專業嘅人士嘅 advice 去自己去寫咁樣咯。咁你過到嚟啦，你自己應該可能有好多客都係你以前積落嘅人物啦。係有冇透過自媒體獲得一啲客源，或者有啲 cold call 嘅方法獲得一啲客源，可以同我哋聽眾分享啊？其實 cold call 我自己就少啲嘅，咁但係你話透過自媒體咧，係有陣時我都會收到啲 CV 會出去見人啦，係咪？咁我反而收到 feedback，咦？我睇過你啲片喎，咁樣，咦？我嗰種就有一種好開，又唔係明星，但係就即係有一種原來我做嘅嘢都有人睇嘅喎，咁同埋亦都係一啲我想精準啲係我想接觸到嘅對象，原來都係有睇過我片，咁其實就會好支持自己會繼續去 broadcast 出去，同埋有人讚美呢句你啲片幾好睇喎，其實嗰下已經係個好大嘅動力去繼續去做咯。明白。咁我知道咧，今日 Derek 好好啦，佢都想認識多啲唔同嘅朋友啦。咁可能你喺銀行業感到迷茫啦，或者你有興趣去了解銷售行業咧，Derek 聽講你有個免費嘅1對1諮詢喎。係啊，冇錯。咁用戶咧可以WhatsApp 呢個電話啦，就係55957063 55957063，咁就同 Derek 去諮詢咯。名額得3個嘅啫，係啊。咁如果想知道，快啲揾 Derek 啦。咁再繼續問落去啦，你online 做得好好啦，咁其實係咪而家啲人成日話流量為王，做晒 online 就唔使你 offline 嘅咧？有冇啲配套一系列咁做嘅要？其實都有嘅，因為如果咧你淨係着重 online 嘅話咧，其實因為始終人同人嘅接觸咧，因為佢唔 DM 你咧，其實你係基本上冇機會 reach 到佢，係咪？咁你唔會自己攞開 IG 係咁揾人去 DM 佢，即係你唔係做緊呢樣嘢啊嘛。咁同埋即係有啲人就會話，不如試下打 cold call 咁。咁我唔覺得打 cold call 會係一個十分之有效。老實講，今日你接到個電話，你都9秒9就 cut 線啦，係啦，又驚俾人呃咧，係咪先？咁變咗其實我覺得自媒體係一個幾好將自己去俾大家去認識嘅一個方法啦，但係 offline 我哋本身都 keep 住有做，因為以前成日有一個年代叫 O2O， 由 offline 去到 online 或者 online 去 offline，其實offline 係不能或缺，因為始終人與人之間個交流始終係需要透過見面去感受大家嘅溫度同埋誠意。咁不論客人又好啦，不論係可能去做招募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嗰個offline 嘅見面係十分之需要。係咁可能大家聽眾們即係聽落去 Derek 超級 humble 啦，咁佢嘅戰績十分之強勁嘅，即係根據我淺薄嘅理解咧，你簽啲單啲保費誇張上嚟成億嘅喎。係啊，最近都係。其實你有冇啲 offline 嘅技巧可以分享俾大家聽？點樣簽到1億或以上保費嘅保單咧？其實當然都係天時地利人和啦。首先第一，本身自己係咪好 ready 先？OK，老實講，今日專業嘅人都大有人在。咁首先第一呢個已經好基本嘅嘢嚟㗎啦，專業。OK，專業是基本啊，並不是令到你一定可以簽到張單。係啦，冇錯。第二就係根據客，即係你有幾了解個客人咯，個客人有幾願意去同你傾。嗱，我形容得有交得過億保費嘅，應該都都有錢啦，係咪先？即係都係一啲富有嘅人啦。咁富有嘅人係最需要人哋係明白到佢，係啦。咁而因為好多人就會誤以為客人有錢就應該要俾啲錢我去買張單或者去做個生意。OK，其實呢個思維係完全係錯嘅。有錢人先至更加知道我啲錢應該要擺喺邊度先至係我應該。好聽啲就叫資產配置啦。係啦，冇錯。同埋其實佢係擺唔擺你個人，同埋即係老實講，既然專業已經係基本嘅門檻，究竟你係有幾喺企喺我嘅角度去諗件事，先係佢哋去好着重嘅嘢咯。咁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即係譬如我當而家有
幾億身家嘅人喺我面前啦。嗯，咁你朋友介紹㗎係嘛？係。咁你用幾耐時間同佢建立信任？你會願意問佢啲咩問題？去到幾時你先真係銷售？定其實你唔銷售等嘅啫？其實基本上我係唔銷售住，但係越係有錢嘅人咧，佢哋基本上你行到埋去浸除都已經 feel 到你擺到明就想喺我身上面做啲咩㗎啦。OK，反而你一開始都表明個來意。但係講完一轉之後，我就唔會再講，我就會一路做緊一啲同銷售無關嘅嘢，例如即係有啲咩想去邊度食飯不如我幫你 book 啊咁樣，即係做好多一啲無關痛嘅，例如我想買錶喎，咁不如我都識人喎，你需唔需要我幫你安排啊咁樣做緊一啲完全無關痛癢嘅嘢，就係去回應翻我啱啱有講過就係每一件小事你做好咗咧，去到後面其實你唔講佢都知你想點嘅，咁但係一開始講咗先咧，反而我覺得更加係君子坦蕩蕩，係我都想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同阿咩生你有冇機會可以做到生意咁。咁但係但係你每一次都講咧，佢就以後好快就唔見你。但係中間就一路幫佢手做 service 啊，或者係佢啲咩揾你幫手嘅時候，你又可以幫佢解決到個問題啊。咁去到後面就真係都會上次你咪同我講過啲乜嘢啊？不如下個禮拜我約個時間同你傾咯，就係咁樣。所以都係提供價值，係啊。提供咗幾多次小嘅價值先會來到一次大嘅 present 機會啊？有冇自己簡單統計下？其實真係冇準則嘅呢個。咁但係你只能夠，如果你睇到佢俾你嘅 task 或者有啲嘢想你幫手嘅係越嚟越大嘅話咧，你就知道距離你同佢可以 close deal 嘅就越嚟越近。明啊，即係由買奶粉去到開始再買訂餐廳，咪買由買奶粉變買錶，係啦。跟住咁你就睇到開始去到買樓啦，係啦跟住就最後買保單。係啦。好好啊，學到好多嘢。咁我哋下次翻嚟再繼續請教 Derek 啊。好，翻嚟最後一節嘅名人堂啦。咁啊，啱啱同 Derek 傾偈傾得好開心啦，就話到佢簽咗一張。都唔係一張啦，係好多張過億保費嘅保單，十分之厲害啦。咁啊，會唔會其實係得你做到嘅咧？你下邊嘅同事係好難做到嘅，佢哋簽嚟簽去都係過百蚊保費嘅保單咧。過百蚊保費應該唔係好賣到嘢。咁其實你問我同事係需要慢慢一步一步去提升嘅，即係今日我去做所謂嘅大單啦，其實當日都係由呢啲石仔去搭配，因為喺銀行嗰度你入嚟。咩客都有㗎嘛，係咪先？咁我諗最重要嗰樣嘢係首先第一自己係咪 ready 有冇去提升啦？OK，咁同埋有陣時，當佢每一次見客嘅失敗嘅時候，佢有冇將呢一個失敗會去成為一個佢下一個可以叫做成功嘅一個踏腳石啦？即係好老生常談。咁因為每一次其實。可能有張單簽唔到啊，一定係有啲原因喺入邊噶嘛。咁其實我諗作為 leader 係好重要嘅，因為有陣時翻嚟都會同你去傾。OK， 死啦，Derek 啊，點解我張單簽唔到啊？咁其實我知道出面有啲 leader 好快就可能用責怪啊，你梗係啦，你一個禮拜都唔見你一次，咁串你兩句先。係啊，咁其實我一串有冇意思先？咁既然冇意思，我哋應該係揾個方法去做好佢噶嘛。咁同埋我覺得喺個 coaching 方面都係好緊要，即係同以前銀行冇嘅，我自己簽到單簽唔到就話下一個客咁樣嘅啫嘛。咁但係喺呢個即係做團隊嘅時候，要多少少喺個同事嘅角度去諗咯。咁而即係簡單啲嚟講，你場波輸咗打波，我中意打籃球嘅其實，雖則而家年紀大咗，但係都好中意打籃球。咁即係以前有啲教練就輸波，咁梗係啦，你跑得咁慢，你跳得咁矮，射得唔準，咁鬼唔知咩？係咪先？即係阿媽女人嗰啲嘢就即係可以少講咯。咁反而多少少係原來你見客量唔夠，咁呢個係現象。咁我哋其實即係同個同事去傾嘅時候，要解決翻個核心，點解個見客量咁低咧？其實佢係咪有啲咩 hesitation， 定係有啲咩原因而引致到呢件事發生？咁先至係幫到個同事去成長，咁慢慢佢啲單就會越做越大。咁因為最緊要係佢進步，佢進步唔到，其實你即係佢接唔到你棒噶嘛，係咪？我都感受到你真係花好多時間去培訓你嘅同事喎。其實係㗎，因為
最重要嗰樣嘢係，即係又係老生常談，即係我哋做得大團隊嘅，一個人行得快啊嘛，咁一班人先行得遠啊嘛。咁同埋即係有陣時，如果有啲諗住入行或者入咗行唔係好耐，我都想講就係話保險係一個長遠嘅工作嚟嘅，即係一份長遠嘅工作嚟嘅。所以即係唔好用住諗住揾快錢嘅諗法去行呢一行。所以真係想行得長遠嘅話咧，真係一班人一齊去行，即係有陣時好多時會，即係我哋個團隊氛圍係會成日好多時都互相分享，哪怕做到分享啦，點解做到？其實做唔到都好重要個分享，即係我嗰個係都係互相係貢獻緊大家，即係行少幾個冤枉路啦咁樣咯。係，咁同我想像中嘅銀行嘅朋友真係好唔同喎，因為我以為係冷冰冰。咁啊，你有你做，我有我做啦。但係你嗰度反而調翻轉，好似有少少似家嘅感覺。係啊，因為真係大家一齊去做嘢，都係想個團隊會越嚟越大嘅。咁亦都會多啲人係做嘅生意亦都越做越大，越做越好。咁變咗同以前銀行真係好差天共地嘅。你有咩人想請啊？即係你即係貴人事忙，秒秒鐘幾百萬上落，求其一張擔保費過億。依家仲請唔請人啊？其實你問我自己而家多少少都會 focus 係喺管理團隊同埋做招募嘅。咁見客好多時真係會有啲比較棘手嘅 case 啊，或者真係好大嘅 case，我先至會自己出手。因為如果俾下面啲唔俾機會下面啲同事去見嘅話，其實佢哋唔會成長。咁所以我哋 keep 住都需要新血嘅。OK，咁所以你話我自己而家都係因為我自己以前做過銀行啦，咁其實即係我都會比較好熟悉銀行入邊做嘢嘅方式，同而家喺保險團隊做嘢嘅方式嗰個唔同咯。咁絕對歡迎係bankers 係。即係可以同我見面啊，傾下偈啊，大家交流下咁樣咯。咁不如我代聽眾問啦，有乜嘢人你覺得係銀行家或者做銀行嘅人好啱做保險？有冇性格特質？或者有冇邊啲人係你喺翻銀行啦？你呢世唔好翻去保險啦。真係有。唔係話每一個人都好啱去做保險嘅，有啲特質咧係好唔同。首先第一，佢係獨行獨斷嘅，即係越唔會同人交流。我自己好。我講嘅就係咁樣做就係咁樣做噶啦，我唔係好聽 feedback 嘅，即係你覺得有啲位我睇到好應該要進步喎，可能10個人同你講你都唔會理嘅。OK， 10個人話你粒米係黑色，我都覺得我粒米係白色嘅，咁你冇辦法啦，係咪？咁第二，因為我覺得做得bank 嘅話咧，係會多少少真係自己做自己嘢會比較多嘅。咁第二樣就係唔係好求進步。因為以前有一個固有嘅模式，銀行去同客人傾啊，做銷售模式咧，其實有陣時喺保險嘅世界咧，未必啱用，因為我哋係個客一開個戶口出嚟就睇晒你所有嘢噶嘛，身家性命財產係啊，咁當然佢可能有幾個戶口啦，係咪？咁或者幾間 bank 啦，但係其實你睇到嗰度，你已經知道個客要做啲咩，但係因為我哋喺呢度去做咧，其實都要幾花時間去了解我哋嘅客人，因為個客人唔會坐低就同你講話嗱，我戶口有幾多錢，然後有幾多張 credit card，然後我出面幾多層樓，唔會。佢有反而仲同你扮窮添。係啦，冇錯啦。但係唔係喎？睇你個地址好似住半山嘅喎。係啊，咁變咗其實需要。同個客人嘅交流係更加深咯，咁所以呢個要有耐性呢樣嘢，我覺得都係幾重要。即係有耐性嘅，同埋會想進步嘅銀行嘅人就適合啦。係啦，同埋第三樣嘢咧就係勇於挑戰，跳出框框。咁好似度定啦，但係唔係。其實我啱啱諗嘅呢句嘢係真係，因為本身銀行係一個好穩陣、好舒服嘅地方嚟㗎嘛。即係你今個月冇數，咪都係咁樣出糧俾你㗎啦。你今個月爆數都係出多咁多俾你。咁但係呢度就相對嚟講變咗係一個叫自僱人士。呢個係就係你一盤嘅生意。咁究竟你想你盤生意做成點樣咧？咩方向咧？全部都係由你自己去決定。咁所以變咗多少少就。唔同以前真係一定要朝頭早8點幾去到夜晚8點鐘咁樣去做嘢嘅模式，反而係你會點樣去思考你成盤生意個鋪路啊？第時你係咪建立團隊啊？咁往邊一個嘅方向發展啊？我中意比較多啲係做理財方面，定係做投資，定係做保障類，咁都會好有唔同嘅。咁變咗其實以前有好多人框住你，有啲人好中意嘅。
但係呢一度咧，其實更加要學懂係有好多唔同嘅範疇要去處理咯。嗯，咁啊，如果有興趣想諮詢 Derek 嘅聽眾啦，咁就可以留意以下嘅號碼啦，就係55957063 55957063。咁啊，Derek 有一個限時名額咧，就有個免費諮詢俾大家嘅，咁啊，大家可以 WhatsApp 去查詢啦。係。咁啊，最後會唔會可以用少少幾句去總結下俾一啲想了解理財行業嘅年輕人，有啲咩建議忠告俾佢咧？我都自己都年輕過，咁你問我其實我都係咁樣講如果你話保險呢個行業咧，其實係有好多人做得好成功嘅，係咁亦都有好多人可能做咗一陣就放棄咗，或者唔係好做得到落去，咁一定係有原因。其實唔同嘅原因歸納落嚟咧，其實都係睇你有幾認真去看待呢一個工作。因為如果你係好認真去看待呢個工作，你視佢為一個係長遠嘅工作嘅話咧，其實你自不然就會我會努力去學習啦，我會係求進步啦，我會即係越做越大啦，會真係去 plan 好自己時間點樣去運用啦，會唔會增值自己啦？咁其實呢啲都自不然會去做嘅。咁所以你問我真係如果諗住係有一個長遠嘅而又可以發展嘅一個行業入保險嘅話咧，其實最緊要係兩個字嘅認真就得㗎啦。態度決定高度啦。冇錯。咁啊，今日好多謝好有態度嘅 Derek 咧嚟做訪問啦。咁啊，期待可能下年嘅時候，我哋再次訪問你嘅時候嘅團隊已經發展到又再另一個層次同埋規模啦。好啊， Thank you 晒 Derek。好，多謝 Ryan。